大家好，又係我隊友犬 JJ。今日我會帶大家去愉景灣玩。搭地鐵嚟嘅朋友可以喺欣澳站落車，喺 A 出口出，前面就有個巴士總站。如果想去白教堂線，就要搭 DB03P 線，就會喺愉景北商場落車。想去海灘嘅就要搭 DB03R 線，喺愉景廣場落車。我搭的士過嚟，只可以喺愉景北商場落車。呢度我第一次過嚟，我都係睇清楚先。呢個廣場都有好多食肆，同埋一間超級市場。呢度就係傳說中嘅海濱白教堂啦！你睇，今日仲碰啱有人結婚添。呢度有船來往愉景北商場同埋中環，不過只限星期日及公眾假期。嚟到呢度都見到啲朋友仔，真係開心啊！又想同我跳翻拍舞。呢度係居民嘅菜園。而家我哋由北向南行去沙灘，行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終於見到沙灘啦！耶！原來唔俾狗狗入㗎，唯有去第二度啦。呢度係愉景廣場，呢個商場裏面都有好多食肆㗎，同埋一間超級市場。我都想睇人溜冰啊！吓，搵到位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喺邊度啊？呢
呢度都好多地方打卡㗎。麥當勞叔叔同埋聖誕老人都係我好朋友嚟㗎。呢個碼頭平時都好多人搭船㗎。最後帶大家睇埋愉景灣嘅燈飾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